講到咧就呢個疫情嗰方面咧，疫苗咁其實尋日都出咗啲事嘅，咁啊要今日新聞咧先嚟補飛咁樣，咁啊叫做係咩咧？嗱，咁啊成日都出現個問題咧，就係根據呢個科學嘅。叫做鑑證或者科學的資料咧，作為一個根據去做一些醫學的決定，咁啊梗係冇錯噶啦。咁但係咧，講統計啫。有陣時就可能就牽涉咗一啲叫做唔同地方生產的疫苗，咁咧就講咗一啲嘅新的安排，而導致有一啲人。就唔知係小粉紅啊定咩啦，跟住就話：喂，點解你好似特登歧視嗰樣嘢啊？咁樣好啦，真係玻璃心啊！唔係，總之咁又唔知係咪啦。咁佢又冇講話有人投訴嗱。咁、那個故仔係點樣咧？就衞生防護中心咧，尋日咧就有一個叫聯合科學委員會，一聽個名字勁啦，科學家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咧就開咗一個叫做討論啦，叫做打第三針嘅疫苗安排啦。咁啊建議咧三類嘅特定群組咧優先要補飛。咁啊60歲以上嘅長者啊、醫護人員啊、跨境司機酒店啊、機場工作人員等等啦，咁呢啲屬於高危嘅群組，咁啊建議佢打呢、這個第三針啦。好啦，咁啊打第三針嗰度咧，就公布咗一個科學嘅叫做基礎考慮，咁啊建議咁樣打法嘅、第三針咧就會轉打。叫做係內地德國合製嘅復必泰疫苗，咁咧就可以咧係更加刺激到呢個抗體嗰個水平咁樣嘅嚇，咁、就話咧，即係話原本你打咗兩劑科興啊，即係國產嗰個科興嘅話咧，第三針補劑咧就打復必泰啦，即係佢哋根據科學根據個建議係咁樣，咁而本身你打開復必泰嘅咧就唔建議第三針打科興、好啊，即係有咁嘅情況啊。本身你打兩劑科興嘅，打復必泰，打開復必泰嘅，唔好打科興作為第三針補飛咁樣。咁聽落冇乜嘢，都係科學即係分析啫。咁啊，委員會主席啊，許樹昌，許樹昌照計就應該最聽話嗰個嚟噶嘛。咁佢都有講到話，接種兩劑科興疫苗嘅人打第三針咧嘅復必泰咧，就嗰個水平會升好多，因為根據智利嗰個研究分析，兩劑科興咧，如果第三劑都係科興咧，得5%-8%嘅啫，但系復必泰咧就飆到90%，如果打第三劑啊，咁所以咧就唔建議本身咧就係打復必泰頭兩針嘅人咧，第三針就打科興好啦。咁但系咧呢個其中一個 point 啊，咁但系今朝咧就出嚟咧嗰個專家一個委員會其中一位啦，唔知阿劉宇龍定咩出嚟解釋翻就話，其實咧即係好似類似更正翻，就唔係話即係一定唔打科興嘅，因人而異啊嚇。我琴日係一個有趣嘅意見啫，係啦，有趣嘅想法，有個咁嘅建議啫，唔知係咪為咗補飛啊？好啊，咁另外有記者問我，喂，內地啲專家話唔建議溝針嘅喎。咁啊，溝酒啊，菜嗱，你又唔飲酒啊？你啊，科豆飲酒，溝酒，其實溝酒啊，溝酒都死啦，溝酒啊，嘔啦，一溝點樣嘔啊？直情係斷片入結界噶啦，好快噶，係啊，好似話香檳行先，啤酒行後，或者總之香檳行先咧，因為唔知係咪香檳而飲酒啊？因人而異嘅。我通常咧，我溝酒咧死咧就通常同啲死黨咧先飲十劇，再飲白葡萄酒，埋尾咧斟兩杯伏卡，哇！一兩杯伏卡即死，全部都白色個衫，有白色，要白色啊！我基本上就係啤酒，啤酒死嘅，溝任何嘢都會死嘅，一有氣啊嘛，有氣咧快有血啊，係啦，再加埋其他，例如你飲啤酒打咗個底，飲多兩杯紅酒咁樣，或者再整 sparkling。咁你啊仆街啊，好快上腦啊嗰啲，溝酒飲都死啊，你溝針冇事，係嘛？當然呢句説話可能冇科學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嗱咁跟住講到溝針問題咧，衞生防護中心嘅總監好少聽嘅名叫徐樂堅，咁咧就出嚟咧就講話呢個科學委員會建議咧基於科學考慮嘅，又強調今次咧就冇建議所有人咧第三針咧就唔好打科興，大家咧就可以繼續選擇第三針係打邊種疫苗。咁但係你之前已經噏咗噶啦嘛，如果你打兩針科興嘅，就建議打復必泰啊嘛，本身復必泰就唔好打科興做第三針，即係都係復必泰啊嘛。咁即係話嚟緊第三針，你第一輪嘅講法就係科興唔喺選擇之列。好啦，咁但係咧，你科興本身香港都有貨噶嘛，都訂咗噶嘛，復必泰都夠曬貨噶。咁佢而家個講法都係復必泰都係夠曬貨。咁我兩個議題就係、究竟係咪唔好打科興，同埋係咪唔好溝針？咁因為內地講就話唔好溝針啊。咁如果
內地本身的科學研究是這樣，你香港是不是不跟先、嗯、如果你香港不跟準溝針的，會不會有人說喂你又不跟大陸指引、啊、那也有一個說法，就喂你不跟大陸指引我不給通關、嗯嗯、可以這樣的、哦嗯、即可以是這樣的，林鄭七七現在最想的通關嘛，因為梁生咬到他實嘛，為全香港人找數嘛，所以最重要就是要通關嘛。好啊，那如果你現在這個第三針補飛是用溝針的方法，會不會上面不喜歡呢、嗯，使唔使攞個指引先咧？如果上面話嚇、啊、你哋補第三針係咁打法啊，同我哋個打法唔同、啊嗯。Sorry 啦，澳門先，香港後啊冇啦，仆街啊咁樣。喂，使唔使問問先啊？係咪先？而家個情況係咁、啊。我哋唔理佢咁多啦。咁你溝唔溝針？咁其實我主要就係擔心溝完針之後對個人體有冇影響啫。要有科學數據啦、統計啦，係數以百萬計嘅人嘅大數據統計啦，跟住呢只病毒。變種都仲未完，德國又話第四波啦。嗱、嗯，恐怖在德國原來話有兩成重症啊、嗯，兩成重症嘅人係打咗兩針。嚇、啊，重症都兩針。係啊，同香港嗰個宣傳咧係完全唔同嘅，即係揾啲老嘢咧，就、嗯、誒、哎、我八廿幾歲都打咗、啊，重症變輕症啊嘛，大家有聽過個政府宣傳廣告、啊、我哋一把年紀，唔、啊、打針賴咗。嗰只嘢染到重症，咁咪仲慘。我就係記得尋日我哋講話有個八廿幾歲個阿伯行出嚟話：我八廿幾歲行出嚟都仲要保衞家園啊！你話死唔死？講保衞家園，保衞家園，唔係尋日講完話嘅話題啊嘛。仲有 Uncle Ray 啊，我今年九廿幾歲都仲要開咪啊，未死就嚟開演唱會，我都打咗針。佢咪翻咗加拿大做家產？翻咗嚟啦，佢翻咗嚟咩慶祝100歲？係咯，同埋而家個變種你係不能夠預測噶嘛，啊、即係最壞打算真係變咗做啲喪屍片咯。嗯、全部打個針溝曬針嗰啲人，原來咧，嗰只新嘅變種可能變咗109,000次之後，你話專係針對呢啲打咗針嘅人、嗯，就專攻擊打咗針嘅人。哇，唔係嘛？咁你好難講啊嘛，呢啲醫學嘅嘢。我唔知道嚟緊會唔會係打三針咧，係變咗做一個指標啊？即係例如話而家就叫做係打兩針。當初係話打一針嘅啫喎。係，咁佢會變噶嘛？咁你而家話好多場所開放到幾多點啊？又或者大家可不可以去那個地方聚會，都是看你有沒有打兩針的嘛。咁遲啲可能呢一件事真係普及啦，流行咗嘅時候啦，就改曬所有政策，就話而家我哋要打三針先準你睇 A B 復仇者聯盟，先至可以去打領浴室，先準你睇黑寡婦或者入戲院，係啦，咪實會啦。咁跟住嗱個問題就出現啦，我覺得就係一樣嘢咧。嗱，而家你話即係打咗兩針科興，咁啊都係科興啦。伏必泰嘅你都唔好溝科興啦，你都打翻伏必泰啦。咁例如話，如果有啲市民咧，例如話好似小弟咁樣咧，係仲未打針嘅，一針都未打嘅。咁、我而家再睇嗱，我慢慢睇噶嘛，即係嗱話點解唔打針？因為我覺得未有嗰、那個即係對於我嚟講啊，未有嗰、那個迫切性需要啊，未有呢個需要住係咪？即係點解你問我唔帶揼啊？我都冇女搞，我帶咩揼啫？係咪先？如果你一拍拖。我都唔用噶啦，我唔系抌啊！你啱识咗个女仔，谂住打 K 啦，跟住佢问你：，诶、美智，你有冇打针先？冇喎、啊。咩针啊？性病啊？唔系 HIV 啊？未打新冠疫苗两针，唔准 kiss 住。咁、你为咗爱佢，咁有个需要，咪打咯。斋搞唔 kiss 咯咁。咁如果嗱嗱打针石嘴，打两针搞嘢，咁你都要打噶啦、哦。三针咧生仔。三针就生仔噶啦、哦，四针就去红磡咯。但系酒店啊，我冇讲。唔系，但系即系我觉得个点咧就系例如话，可能我一针都未打嘅，咁我咪睇个大数据咯。例如话而家之前我记得阿叶柳都有行出嚟讲，佢话打完呢个科兴，跟住隔咗好耐之后就再去验佢身体里边嗰个抗体接近零啊嘛，咁跟住又要再拍啊嘛。好啦，参加诶养和个抽针计划啊嘛，冇错啦，成功啊嗰个。咁例如话而家我嚟紧睇有几个 plan， 第一个 plan 就叫做科兴，第二个 plan 叫做伏必泰，第三个可能叫做科兴。伏必泰，第四个叫做伏必泰，科兴，咁我咪综合咗四个 plan 之后，嗱，我唔知沟针嗰啲点啊，即系我唔知叶柳嗰啲会点样啦，但系而家医生建议就话，喂，你科兴嘅就科兴啦，你伏必泰你就伏必泰嗰边啦，唔建议打翻科兴啦，咁、我都系睇住啦，尾嗰个嘅抗体指数嘅啫，哦，原来咧打咗三针嘅伏必泰个抗体指数咧系去到咧85%，我唔知啊，即系我乱讲啊，科兴嘅原来去到63%咁样，咁我睇，哦，咁如果咁样三针，咁我梗系打伏必泰啦，系咪先？咁一个正常嘅判断嚟噶嘛？睇下佢 last 几耐先跌到零喎。系啦，系啊，同埋少少常识啦，即系而家人类面对嘅疾病，即系你话唯一能够透过疫苗
成功將佢消滅絕咗種咧，佢嗰個叫天花病毒啊嘛，即係種牛痘啊嘛，但係種牛痘嘅技術咧，如果計埋嗰啲印度啊、大陸嗰啲古法咧，一路去到真係去到近代成功研製到疫苗咧，係差唔多一千年歷史。即由古法啊種牛痘啊，去到真係成功去到有疫苗打針，整個發展過程係用咗一千年。再近啲啦，一千年太耐啦。咁你話遠啲近啲嘅西班牙流感咯。第一次世界大戰到而家，1928-29，流感到而家都未消滅㗎。係咪先？咁我就係想問啦，嗱，如果你話要清零啊嘛。你要通關啊嘛，你要殺滅呢一隻肺炎瘟疫啊嘛，都好難。咁你諗住要搞幾多？搞幾多年咧？嗱，過去嘅案例嗱，天花要搞咗一千年。西班牙流感到而家流感變種都唔知變咗幾多啦，就用咗100年都仲未搞得掂啊！天花就好彩搞得掂。咁嗰啲咩？嗰啲咩破傷風啊、白喉啊、小兒麻痹嗰啲。即係嗰啲都用咗幾百年時間去慢慢去研究啊！咁嗱，呢只仲要係疑似係由美帝邪惡嘅軍方嗰啲軍人帶入嚟、傳入嚟嘅亞洲啊，係啦，人工病毒嚟嘅。咁你話搞火星過嚟嘅咩呢只？都是啊，美國佬上咗火星，佢射上火星先啦。打龍通啊 ，Elon Musk 啊，射車上面。美國靜雞雞上咗火星，唔通知大家，跟住落翻嚟地球又冇檢疫，跟住帶咗只咁嘅嘢啦，一定係美國佬啦。咁你話搞幾耐咧？搞幾耐先？係啊，咁冇嘅喎，你而家支針同埋 last 到幾耐咧？係啊，唔係咁世界而家兩個做法：一共存咯，二繼續封咯。系咪先？共存俄羅斯啊、新加坡嗰啲，而家賴到趴曬架，英國都好似賴賴地嘢啊！而家都係爆嘅。英國冇乜所謂，英國要死嘅都死曬咁滯嘅。但新變種啊，再死另一陣咯，係可能會再死多一陣。但阿彭講嗰樣嘢係最令人擔心嘅嘛，就係話。疫苗嗰個抵抗能力會唔會係雖然有啲人唔係好中意，好似嗰個印度神童預言家阿南德所講話，疫苗嘅對抗戰略已經係失效嘅啦。即係基本上就阿彭講嗰樣嘢就係、是、打咗俄羅斯打咗兩劑疫苗嘅嚇、啊，雖然係佢自己國內生產嗰只啊，唔知咩型號啊咁樣，都係頂唔順嘅，都變重症嘅。咁呢個就係變咗喂。德國就兩成，咁麻煩啊！神童可唔可以講多啲咧？即係你如果話呢個打針疫苗係失效嘅時候，神童啊，可唔可以講下點樣先有效啊？神童食牛屎，食牛屎。唔係佢叫做10月20幾號最新嘅預測係咁樣嘅。咁咧佢修正咗咧，佢原本講就話叫做世界叫做好大嘅災難，但係冇講清楚係乜啦。究竟係經濟啊定係乜嘢咧？就係話下年4月。咁而家佢最新修正咧就係兩樣嘢。第一，佢話 Bitcoin 咧就去到11月尾，即係虛擬貨幣啊，所以尾之後咧，勁升一輪之後咧，就會大回調嘅咁樣。咁佢冇持有噶，舊噏咁都冇持有，講乜都得。咁有啲人信，有啲人唔信。另外一樣嘢就係12月10號到啦，就會有一個世界好大嘅即係嘅災情定係乜嘢會爆發？咁唔知係乜啦。咁會唔會係即係照計？因為歐洲嗰邊其實都已經反彈噶嘛，都係特別係俄羅斯，喂，每日講緊幾萬喎，講少喎，大佬。嗱，咁你話以前你當乙型肝炎咁，通常話打3針定4針啊嘛，隔咗5年定10年就打最嬲尾一針啊嘛，咁知道曬有個期限噶嘛，咁啊而家又話。打了一針，跟住頂到幾耐，我補多針又頂到幾耐，我到第三針啦，當啦補頂多一年。哇！如果嗰只變種病毒變到越嚟越惡，你要我個個禮拜去補一針，咩個個啊？日日出街前打一針啊，係咯，日日出街前打一針啊！哇！咁我咪勁過啲導遊，係咁追龍，好似袁國勇咁樣喺度追龍，咪邊咪冇可能咁樣打疫苗噶咯？咪應該嚟緊係一啲叫做係預防性嘅藥物咯，藥物啊去到藥物咯，食藥咯。咁而家即係最叫做係之前公布嗰間乜鬼藥廠，我唔會記得咗添嗰個。话发明咗特效药嗰个就申请可以紧急使用嗰、那个，听住先。咁香港政府话买500剂，系啊，哦，系啊，真系激死。好啊，咁如果呢啲叫做系有预防性或者系有急速疗法，对于系初感染嗰啲真系有效嘅，咁跟住仲要唔系太贵，大家都可以普遍拥有几剂嘅。咁譬如话你上飞机去俄罗斯，咁你咪拍。几粒咯，佢成个疗程系五个疗程啊嘛，咁啊食8日到啊搞掂噶嘛，咁跟住咪上飞机拍去到啊拍日日拍日日拍拍到诶原来真系顶得顺，濑咗嘢都可以揿到好低喎咁样，咁呢个可能另外一个出路，即系如果疫苗系已经除咗。
嗱，佢而家最基本只可以做到就係降低你叫做感染咗之後嗰個情況。譬如話，蝌蚪原本感染咗咧，哇，又口吐白沫啊，下邊又係咁打飛機啊，跟住又咁失禁啊，即係嗰啲病情好嚴重。知道㗎，下面細佬佢自己上下上下上下咁樣，係咁個細佬去後邊搞自己嘅，好變態嘅。好啊，咁嗰個疫苗係原本可以控制到嘅。好啊，如果而家連個疫苗都冇辦法控制呢種病情嘅話咧，就唯有靠藥物。一百更多精彩节目等住大家，足本重温，声音下载服务，年费1000蚊，请即订购支持。